大家好，我係搬樓，呢個係第二個視頻，係關於我參加嘅另一個活動，叫 Nature Summit。Nature Summit 咧，其實佢好難讀嘅，講真嗰句，我講佢個名。二嚟就係佢其實咧一直以嚟都係冇講俾我聽佢嗰日玩咩嘅。咁我去到最後，我先知道原來講玩 MUN。咁呢一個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好想玩嘅，因為或者講多少少啦，MUN 就意思係模擬聯合國。咁其實一直以嚟都好想玩嘅，好想試下嘅、體驗下嘅。但係事實上就係呢一個 MUN 咧，唔係俾好多好多人有機會參與啦。咁呢個之後話再講啦。咁我哋先分享一下先。咁我咧其實我就係參加咗佢嗰個 basic 嘅 plan，咁就係去 join 去模擬聯合國嗰個活動嘅啫。咁其他旅行啊嗰啲我係冇 join嘅。咁首先我第一個感覺就係佢唔係好 organize 啦，去到去我最尾嗰陣時，其實都未 finalize 到嗰個嘅 schedule，究竟係想做啲咩？二嚟就係其實都幾超下，可能因為我有上次 echo change 嘅經驗，我知道咗其實你準時係冇乜優勢嘅，咁所以變相咧就變得好超咯，咁同時佢哋都好超咯。咁二嚟就係喺人數上亦都冇之前嗰個咁多嘅，冇100人嘅，咁可能10零個、20個咁樣樣咯。咁同時間亦都有一個情況，我會見到嘅就係佢哋雖然佢係冇翻落嚟 schedule，但係因為佢哋 outsource 咗啊。outsource 咗嗰個嘅 MUN 個活動咧，俾咗一啲嘅 local student，俾咗一啲嘅學生去負責。咁所以變相就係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就係 MUN 嗰個部分咧，佢哋好專業嘅，即係喺你同嗰啲學仔咧，佢哋係好專業、好 fix，要知道做啲咩，好清晰咁樣可以分享到俾大家聽。今日係叫做啲咩，同埋你都可以話俾你聽，你究竟想做啲咩咁樣之類。另一樣亦都係我會覺得啦，就係因為佢分開咗啊，所以我會覺得一樣嘅覺得就係，好似呢個新聞好似唔係好關佢事喎，即係除咗喺嗰啲可能嗱啲嘢，好似唔係好關佢事喎。而呢一樣嘢咧，我會之後講埋呢一個第三點，我就同大家講嘅。因為第三點我係好想 highlight，我好想 highlight 俾大家嘅，就係模擬聯合國呢一樣嘢。本來又講一樣嘢咧，其實我覺得喺我哋去玩 role playing 咧係非常之好，而你就係好清晰嗰個嘅 topic，同埋即係清晰攞多少少嘅 topic 啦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你都會知道聯合國究竟係點樣去 run 啦，即係你處理啲事件。當然我覺得咪俾100%一樣嘅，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從來冇接觸過聯合國啦，從來唔知道佢係咩嚟啦，二嚟第三點亦都係最糟糕嘅一件事，係啦，點解我講糟糕嘅？最大鑊嘅一件事就係、如果你唔係一啲嘅，我會叫做學生啦，又或者係大學生啦、國際學校啊嗰啲嘅話咧，你基本上係零機會去 join 呢個 MUN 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個部分咧，你係可以，一個普通人或者一個冇學術背景嘅人都可以 join 到。咁呢一個我係好 buy 佢哋個 idea 嘅。當然價錢係貴啲嘅，但係就我係好中意呢一種嘅模式咯。咁同時間就係一個好有趣嘅位啦，就係、佢背後嗰啲嘅團隊同埋佢背後嗰啲嘅成員啊，哇！我唔知道點解我 join 呢兩個活動 Echo Change 有呢個新嚟入去咧，都係比較多南亞嘅朋友喎，所以我見到好多嘅搞手咧都係南亞人，因為佢哋係咁樣玩嘅，佢哋喺南亞嘅搞手啦，或者南亞嗰邊方面㗎啦，跟住佢咧基本上好似賣廣告都係賣喺嗰邊為主，跟住去揾一個第三國家，揾一個馬來西亞嘅國家去做呢件事，然之後去做嘅嘢咧，有趣啦！派啲 invitation letter 俾佢哋，俾邀請函俾佢哋，因為喺嗰邊嘅國家咧，例如可能巴基斯坦咧，佢哋係冇一個嘅免簽嚟到馬來西亞嘅。但係當佢有呢個 invitation letter 嘅時候咧，佢哋其實係可以申請一個嘅簽證，然後走咗過嚟。咁同時間你都可以諗就係佢哋有機會出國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哇都幾有趣啦，唔係講犯法嘢啊，唔係講啲乜嘢啊，呢個係我純粹我見到嘅一個情況，就係佢哋係借助於個 letter 嚟入嚟。咁我哋當然唔使 care 呢件事啦，因為我哋香港大陸其實同馬來西亞係免簽㗎嘛，咁所以我咪冇 care 到呢一份嘢咯。但係原來人哋係會有呢一個嘅功用喺度嘅，咁呢個係我見到人哋呢個 Summit 同埋 Echo Change 佢哋會做嘅一樣嘢咯。咁老實講 ，after all 咧，我唔覺得自己係一個SDG 嘅人啦，講真嗰句。咁但係我都好 buy SDG，亦都好願意去服務啦，願意去幫助呢啲嘢啦。咁但係呢個始終都係後話。我最主要係我哋 join 咗呢兩個活動之後咧，我發現我個人好似超咗，好似冇咁 mission oriented，冇咁
扯啊！對人對任何事情，對關係又好，對人又好，對我自己又好，都係比較超一啲嘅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，香港人係可以去學習下啦、了解下啦咁樣樣。咁我唔知道呢個係馬來西亞嘅文化啦，定係外國人嘅文化。咁我覺得你要做一樣嘢就係accept 人哋嘅文化係咁樣樣咯。咁當然我唔係叫你要去邊度旅行，或者你要去 join 啲乜嘢。但係人哋佢嗰個工作模式係咁嘅話咧，你冇意思去改變人，你冇意思話睇到唔順眼啦 whatever。你知道咗呢一樣嘢先，知道咗、理解咗、尊重呢件事先，你自己做自己係冇問題嘅。而我發現咗，當我個人冇咁搶，當我冇咁癲嘅時候咧，咦，好多嘢都OK 喎。好多嘢都有意想不到嘅發生喎，例如 Echo Change，我意想不到原來佢俾咗10分鐘我定8分鐘我去做分享喎，跟住仲擺我上 Instagram 啊，擺我上網添喎，跟住亦都有啲同朋友仔啊咁樣，即係我要識到好多嘅朋友仔喎，咁樣有嘢都幫我拍片啊咁樣之類，哇！我完全冇準備喎，老實講。二嚟就係我去到 MUN 嗰陣時，我都冇諗過，即係呢個 Summit 嗰度第2次嘅活動嘅時候咧，我都冇諗過原來我係會攞個 honorary cert 喎，即係諗住大家即係老實講啦，參與啲活動咧，我有個 cert 嘅，係啦，咁我諗住錄一張相咪算咯，有獎狀喎，啲有獎狀攞喎，我真係冇諗過，仲要遲到嗰個仲有獎狀攞添啊！呢啲嘢真係估唔到啊！如果你係一個好 miss overtime 嘅人嘅話，好做人嘢好搶啊，好專注啊，即係唔係好專注啊，專注好似太好事啊，係咪講到係啦？好極端好想要嗰樣嘢嘅時候咧，唔俾你喎，你係好嬲喎。係咁樣嘅喎，原來呢個世界咁，所以喺呢2次活動咧，呢個係我所體驗到嘅嘢啦。咁我唔知道幫唔幫到大家去判斷到底有冇一啲嘅活動係想 join 嘅，或者係見到佢哋一啲活動嘅你係想了解下嘅，咁我用呢一個角度去同大家分享。